正常嚟講，點啊？我接近1/3有多，繼續上，離遠呢個位，高個墩墩，藍3.40分，繼續，呢個手動自己帶上，哇！到頂啦，到頂啦！我哋喺呢個位上都有條絲帶嘅，但係我想個路況咧，暫時都係咁嘅。落埋呢段就到咗，慢慢落埋呢段啦，差唔多到啦。總之唔好諗啦，慢慢烏低身。雙手解放，快好多，都冇問題。跟住快學翻個燒烤場啦，乜都影到啦，慢慢出去今日嘅旅程，再見啦，拜拜。大家好，又係我 Ivan。而家身處北潭涌呢個小食部，今日會同大家行呢個泰敦啊，然後喺泰敦上埋嚟打石，兜翻個圈，會翻落嚟呢個北潭涌燒烤場做終點嘅。今日大約行7至8 K 左右啦。咁啊嚟嘅方法好簡單，西貢碼頭94巴士，或者搭9A。9A 嗰個 van 仔唔知係咪淨係禮拜6日先開？再唔係大家有車就前面有個私家車停車場啊！我左陣先得，開大啊佢。好啊，好，咁啊等埋個 friend 去埋洗手間，我哋先出發啦。OK， 好，我哋喺停車場咪標停車場。呢度，前面有個 P 字嗰個路牌，嗰度就開始登山啦，一路直爆上去啊，冇緩衝位啊，一路直爆上去。係啊，泰敦317啊，慢慢行上去啦，一條路呀，一條路呀，真係有快。今日3個人啦，今日1人3行啦，一條路啊，攞定拐杖，攞定拐杖，最尾上完雷打石嗰度咧就近啲噶啦，落翻嚟嗰度。好，一開波個路況啊！一開波，啲級都比較大級啊！慢慢行下要。哇！你睇幾斜，幾懶啲路，啲石級好鬼大級。係喎，報一報時先。而家14點12分，我哋啱啱好似係05分左右行嘅，慢慢行啦。影翻落去先，慢慢行啊。好，上翻去，再高啲咧，就有少少開揚位嘅。如果唔係頭一段都比較悶嘅，哇！呢度有啲修葺咗個路喎，我第一次行嘅時候冇呢啲木板嘅喎。泰敦係我第2次上啊，其實上咗幾分鐘咧，個景又開揚好多啊！哦，呢幾分鐘都喘氣嘅。一間上到咧就望住呢邊湖景，所以有西貢千島湖之稱。啊，飲下水先。好啦，過晒油先，嗰啲石位，而家到啲兩旁嘅樹蔭位啊。正常嚟講，45分鐘內就應該上到泰敦嘅頂。
而家行行下見到有個1003啫，咩意思啊？好啊！而家整咗呢啲木板，可能修葺過，爛得太犀利，可能呢段路。哇！爆晒汗啊！今日撞鬼咁鬼熱嘅，出邊都25度啊！12月啦，琴日仲落緊雨，今日就超晒啊！爆晒汗啊！繼續慢慢上。繼續啊！你喺日本係咁飲3杯啊？係啊！佢拉麵點嘅3杯？係啊！哇！你真係知啊！晚晚杯麵啤酒喎！晚晚杯麵啤酒，咪變咗大肚腩啊！一定要整翻杯3杯。哇！哇！爽啊！我哋今日就圍住呢個景嚟影，繼續行啊！你哋行啊！繼續上啊！而家行咗接近1/3有好多，繼續上。好，我個 friend 喺下低唞緊啦，2個 friend 慢慢掗緊上嚟，你哋就快到啊！頂住！今日都係樓梯大作戰啊！繼續上啊！基本上全部都係呢啲咁嘅爛一大級嗰啲石砌出嚟嘅樓梯。好，而家行咗唞下停下，行咗30分鐘，都就快到頂啦。而家仲有100零米高度。有一年我記得自己同個 friend 行泰敦，嗰日就酷熱天氣，哇！上到去死咁滯，中暑咁滯。而家12月啦，行啦就舒服好多啦。雖然係覺得熱，但係就 OK 嘅。好，就到啦，前面到啦，攻頂再影啊！我睇地圖就接近個頂啦，越接近個頂咧，啲路就越崎嶇啊！呢級都幾大級，上咗先，佢有啲手腳並用。好啦，攻頂再影，而家路況就係咁啊！到啊！到頂啦！到頂啦！應該抬頭一望，泰敦頂啊！用咗37分鐘到頂啦！由停車場行咗上嚟1.4公里，37分鐘，泰敦啦！好，見唔見啊？千島湖啊，西貢千島湖。轉頭我哋要上埋嗰度，離遠呢個位，雷打石、雷打山頂。而家喺度影下相，等埋啲 friend 先。新樓千島湖啊，整翻個360先，成個泰敦冇人啊。喺度騰騰跨整到360，等埋我啲 friend 就再出發。呢度遠望嗰個哚哚藍蛇尖啊！今日雖然冇乜雲，但係有啲雲霞，有煙霞啊雲霞。咁一條山徑好長，嗰個麥理浩徑。眼望前方就係馬鞍山，下低又係滘西洲。其實個千島湖有滘西洲嗰邊嘅。哇！離開泰敦啦，呢度一個密林先，好短啫。出翻呢個平位先。哇！有啲黑風喎，小心啊！呢度有大蜜蜂啊！睇住啊，有隻大蜜蜂飛來飛去啊，頂你！我睇下點樣行先呢度。
頭先我哋喺呢個位出，我哋轉翻嚟呢邊，唔好向嗰邊。因為我前幾日睇有個 YouTuber 拍片，呢度有個風竇，所以呢度小心啲嚇。希望個風竇冇咗啦，慢慢行先。而家向呢個雷打石進發。哦，哎呦，差啲棘一棘先。而家幾點先？啱啱3:1，出發出發。係咯，而家就開始慢慢緩落翻山先，落翻到咁上下先爆翻上去雷打山嗰邊。哇！先嗰啲滑腳啊，啲矮草，而家路況就係咁。好，地圖顯示呢個叫大坳山。呢個山頂好似冇乜嘢睇喎。啊，眼前嗰個就係雷打石山啦，好近啊！不過我哋要捉翻落去先，捉翻落去個底，再行翻嗰條線上翻去。你就係攞錄片先。啊！我哋仲要捉落個底度啊，跟住再上翻去啊！嗰個先係終極目標啊！唔去好唔好啊？唔去好唔好？我第一次話唔去啦，我翻去。咁嗱，喺停車場等下，嚟沿路落翻得㗎。哇！落呢段浮沙水石，小心啲落。呢度落翻去個坳位度先，然後先再上翻去。所以呢段路小心啲行啊！經過一場漫長呢啲岩岩巉嘅樓梯啊，都要小心啲啊！落到底咧就爆翻上頂啊！咁就到我哋第二站雷打石，狀況係咁啊，都有落腳位嘅，慢慢嚟。不過都幾大級啦，有時。好，落到嚟有個分岔路口，一邊去斬竹灣，一邊去北潭涌。我哋去翻北潭涌方向。頭先呢度都幾岩巉嘅呢條路，不過慢慢落都還可以嘅。等埋個 friend 先。頭先個路口行多一陣就到呢個大三叉路口。呢邊落北潭涌，我哋唔好落住。呢邊落翻大網仔，我哋中間呢邊呢條中間呢條路直殺上去就係雷打石。我哋就喺呢邊出嚟啊！想撤退嘅北潭涌又得，大網仔路又得。好驚會天黑啊！經過呢棵樹先，哎呀！早講，總之拎定頭燈啊！哎呀！而家幾點啊？報一報時先，3:40。而家準備上雷打石。5點半開始天黑㗎啦。哇！唔好停下！哇！黃泥路啊！哇！一路爆上去啊！跑大佬啊！哇！如果喺1個鐘內應該上到頂嘅。哇！有深溝喺度啊！哇！呢個位都有啲要落手㗎喎，都幾斜喎呢個位。哇！你上沙近？3點58分預時啊喂！啊！你上啊！慢慢上，我仔繼續。如果有手套，自己戴手套啊！唔好斜啊！小心啊！頭先我哋喺對面，碌落咗嚟，或者繼續上啊！係斜啲喺度。
好向上下，我哋遠離泰敦啦，出邊就係千島湖。我趕住要入呢個，我翻山先。好，呢度繼續上。哇！呢段路都幾好玩喎。唉，又要幫個 friend 揸棍，都係一隻手幫佢揸埋棍先，一隻手揸機。300幾嘅咋？哇！呢段上雷打石，第一個草原，但有啲高位啊，有啲要攞隻手撳一撳啊！哇！全部都係呢度啊！哇！好平緩啲啊！哇！望一望先喺邊度過嚟啊！睇下低上啊！呢個位好大級啊！呢個位要掹碌樹先上到啊！咩界到啊？冇事。繼續上，我影埋豪仔先，就快到頂啊！俾多少少力，到頂啊！係啊，好似隻馬騮咁啊，手腳並用啊！好啊！就快，再唔係戴手套啦。呢個位比較大級啲，掹住架離棵樹睇杉手，係啊，上啊！冇力啊！冇力又唔影你啦，我繼續。哇！哇！好似應該到頂咯喎！哇！係咪到頂咧？好似到平位咯喎！哇！終於爆咗出嚟啊！哇！呢段好好玩啊！好刺激呢段。到第一個平位啊！好啊，飲啖水啊！我哋梗係攻埋嗰個山頭。好向下高。而家仲有個小山坡，上埋個小山坡先。睇下邊條路入先。路標應該都清晰嘅。好，繼續上埋個山頂先。好矮底喎。哇！又一段啦，彈路啊！一步一步上。哎呦！哇！就到啦！哇！淘沙碎石，哎呦！試一試添，冇嘢。顧住回頭望一望，爭啲瀨嘢。好，繼續。哇！頭先爭啲俾我個位棘一棘啊！好，繼續。好，繼續。到頂啦！哇！上到嚟，到達第一個草原。好，我哋再上埋另一個大草原，就喺上面，之後就登頂啦。呢度幾靚喎呢度，梗係值得嚟啦！好，值得嚟喺呢度。仲上啊？仲有一個草原，上多2步到啦。好啦，應該行埋呢段，就到最大嗰個草原啦。呢就快登第二個草原，好大個草原啊！大草原就在眼前啦！哇！眼前雷打石山，隔離有粒石仔，雷打石。好，去草原度休息下，然後再攻頂。跟住就落山啦！而家幾點先？有4點05分，行咗3.8K，哇！
陣間雷打石嗰邊落山就有啲危險嘅，嗰邊真係要戴手套可能。好，過埋個草原，休息下先。哇！呢度真係無敵大草原啊，又係。雖然冇昂坪嗰個咁勁啊，但係都值得嚟啊！好，又影下自己先。我係唞陣先啊！咪前面唞咯，你得你邊度唞啊？我哋就快到雷打石。幾靚喎呢度真係。係啊，大草原喺度。哦，到啦，上面最頂個大草原頭。好啊，上埋最後一個山頭，雷打石山頭就喺眼前啦。哇！行翻出條路仔先，好多牛茄啊！呢度好多牛茄啊！喂，呢段路都係比較密林啲喎。不過呢條路唔係好長啫。慢慢上埋先。慢慢到頂啦！我哋喺平原上咗嚟啦。而家我身處我睇錶啊，340幾米啦，仲有30米到頂。而家見到個頂啦，都其實。好，攻頂再影。終於爆到上嚟，雷打石標高處，哇！翹埋佢，雷打石啊！點解四周圍風景先？又一個大環迴，哇！跟住落山啦，我哋揾埋嗰粒雷打石先啫，轉頭落去睇埋粒雷打石。我呢度有上緊嚟啊！我哋喺呢個位上去，呢度有條絲帶嘅。我哋轉頭喺背脊落，我都要揾一揾睇邊個位置落先。咁啊，可能呢個落呢度落去啦。而家標高處嘅右手邊，我哋見到一條隱約嘅絲帶。再望遠少少，就嗰粒雷打石。我哋會喺嗰個方向落山嘅。但係呢段雷打石打嗰段咧，就最好戴手套啦。嗰段我上網睇都比較直嘅，嗰條 shortcut 路，跟住就駁翻秘境啦，咁啊就好行啦。睇下呢個山脈先，我哋頭先喺大草原上嚟，好短嘅。好，沿住小路進發落雷打石。落雷打石呢個位都好快嘅，你慢慢行。好啦，其實落咗一陣間，好快就到呢個雷打石。呢個雷打石影相應該都哇幾靚。你哋有膽嘅就行出去影相啦，不過其實好安全嘅。我哋啱啱行翻落去，接駁翻麥理浩徑走啦。係咪麥理浩徑咧？睇下先啊，應該行翻嗰段路，我哋就落翻山噶啦。呢個雷打石影埋相走人。水啦！雷打石沿住路落。呢度有條絲帶，唔使驚，冇事嘅。我俾個心理準備你啫，因為我知豪仔畏高嘛。冇難度。好啦，雷打石落嚟嘅位個路況咧，暫時都係咁嘅。其實暫時都未到佢咁惡劣嘅。
OK，有啲險位啊。係呢個位。OK。不過踩石就安全。其實都有落腳位嘅，得我等埋好仔先，斜啲啊！佢等佢慢慢落嚟啊！佢驚啊！你去樓梯嗰度下面。慢慢落啊！其實全部都有落腳位嘅，不過當然都唔好大意。高就撳下石，落埋呢段就到啦，好短嘅呢個位。慢慢落啊！呢段係幾大級嘅，幾直嘅，因為呢度 short cut 就落翻去嘅。好，繼續，安全為上。有咩我都要掛機㗎啦，到時。落咗呢段先。哇！呢段都好直，呢段我帶咗號仔落嚟先。呢條 short cut 就快好多嘅，唔使噶啦，落翻條大路就駁翻條郊遊徑啊！慢慢落埋一段啦，呢段唔長嘅。睇一睇佢呢得，仲要坐喺度啊！兩隻手撳住啊！上滑梯咁上落嚟啊！盡量坐就得㗎啦。係呢段危險啲啫。手捉晒啲石啦，你隻腳要線有佢線。哇，都幾大級同幾直，呢級都大，呢級我都要攬步啊！呢級都大，得。安全為上，不過都得，佢有落腳位嘅，就到。試下掛機都好喎，掛一個。好，試下雙手解放嘅模式玩先，慢慢嚟啊！雙手解放，呢段都係比較棘㗎啦。好係嘛？差唔多到啊！總之唔好諗啊，慢慢烏低身瀡落去啊！有落腳位又唔係話太棘嘅，雙手解放快好多。係咪差唔多到底啊？近到啦 ，OK， 咁啊落埋先閂機啊！跟住就好行噶啦，之後佢有樹啊，有啲落腳位都唔算難嘅，不過都係真係要小心嗰句。哇！落到底再影，睇嚟最難嗰段已經過咗㗎咯喎。呢啲就普通嗰啲落山路段啦，碎石路段啦。就快到底啊！級啊大，都冇問題。最難嗰段過咗啦，其實都係得嗰幾廿米啫，不過真係要手腳並用嘅，要攀爬嘅。之後呢度就沿住啲碎石繼續落去，但係都係嗰句。唔好大意，就快駁翻落去條郊遊徑度啦。而家都接近5點啦，駁翻條路啦，咁就好行啦。咁就沿住右手邊落翻北潭涌嘅，我哋翻今日嗰個燒烤場停車位嗰度。我哋又係呢條路落，有啲挑戰性呢條路。
今日辛苦嘅路段行晒啦，見翻麥理浩徑啊，第3段啊，咁啊易行喺度開始，一路順住落去北潭涌，仲有 K 零2 K 到而家行到幾 K， 而家接近5 K， 即係仲有2 K 左右，仲有2 K 到翻到停車場。而家5點啦，天黑啦，講咗落山啦。行咗一段好短嘅麥理浩徑，出到嚟嗰個十字路口，唔係，係 T 字路口。我哋轉右手邊，用哦，麥理浩徑。哦呢度係啊，我哋翻北潭涌。哇，仲有1粒鐘啊，快啊！嗰邊上張上，繼續沿住麥理浩徑行。我哋呢邊落嚟，繼續北潭涌。3分鐘得啊！我對呢個故事差唔多。呢條而家行緊，原來叫榕北走廊。呢度好玩啊！遲啲同你行第3段啦，麥理浩徑上雞公山啦，喺水浪窩嗰邊落翻嚟。因為麥理浩徑540天黑。哇！行咗一段好漫長嘅路，終於出翻嚟啦！天黑啦，天黑啦！哇，仲北潭涌，仲有半個鐘。頭先隔離喺啲馬騮係咁跳來跳去。好，呢度叫咩啊？你唔好搞佢哋，佢又唔會搞你哋噶。呢度叫乜嘢先？哦。麥理浩徑道教村應該係要翻呢邊走噶啦。哦，哇，好多狗，走。隔離唔知係咪農莊，好多狗。好，沿住條河邊去翻鰂魚，頭先有個牌寫咗去鰂魚，呢度就快駁翻佢落去啦。哇！而家開始報時啦，天黑啦。而家都未夠6點啊！睇住有一級啊！睇到。未夠6點啊！哇，個天黑晒啦，就快到翻北潭涌燒烤場啦！哦，黑掹掹啊，乜都影唔到啦！見到屋企嘅點？見到人屋企。好啊，出翻呢個路口，見到北潭涌停車場，繼續唔好停啊！如果唔係就真係黑晒啦！雖然而家6點鐘咋，但係個天真係黑晒啦。係啊，繼續啊！北潭涌燒烤場，哇！頭先個密林入邊黑掹掹啊！而家5點幾多？5點52分，太陽準備落山啦！而家到翻呢個燒烤場啦，就快翻出去完成今日嘅旅程。哇！摸黑出翻啦，今朝嘅起點啊，個小食亭啊！哇！咁樣影會唔會影到我咧？哇！但係好黑暗喎，咁影到我樣咧？啊！終於玩完啦！今日玩咗幾多 K 先？我咁樣好似隻鬼咁。睇下先，而家玩咗9.2 K 啊，行咗3個半鐘啊！終於到翻今日嘅起點啦！咁啊，今日完成啦！咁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！拜拜。拜拜。